多謝四份。但呢個只不過係頭籌啫，陣間我陸續有嚟㗎。9萬4，好啦，接咗我哋阿正義，由你去宣佈正義。咁咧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就要邀請我哋國會長啦，同我一齊上嚟去介紹呢位嘉賓嘅。呢位嘉賓咧一直以嚟咧都好支持我哋元朗嘅地區服務啦。咁咧佢就係廣州市政協委員、廣州社團秘書長、元朗足球隊嘅主席柯鴻先生 ，Alex。唔該。咁咧，阿咪哥，你今日咧準備咗唱咩歌俾我哋聽？講下先啦。我今日見到我哋首先我恭喜阿郭會長，今日就職典禮先，大家俾啲掌聲阿郭會長好嗎？又出錢又出力嘅會長，去邊度揾咧？啱啱？咁啊，你就着幾件衫嘅，另外一件咧就係元朗足球隊，你就係會長，我就係主席，所以今日我唔嚟支持你梗係唔得啦。謝先嚇，我先多謝你。咁啊，聽講咧，雙哥係要捐款嘅。係啊。足球會唔好兩名，我自己捐2萬先，好嗎？好，得唔得？好嘛？咁接住咧，努力啲籌款喎。好多人想捐錢俾我哋。